大家好，歡迎翻返嚟我嘅 channel 啦。今日係平安夜，咁今日嚟呢度做咩咧？唔講大家都應該估到㗎啦，又係嚟呢個 AIA 嘅嘉年華。今年我係第二次嚟啊，第二次嚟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啦。本節目為家長指引，涉及不雅用語、成人情節及驚嚇恐怖，敬請留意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咧就係呢個日頭嚟到呢個 AIA，咁早兩日咧就夜晚嚟嘅，俾大家睇下日夜嘅分別，有咩分別啦？並沒有。咁日頭應該係冇咁多人嘅，10個好似唔夠玩，10個唔夠玩好似買多100蚊先。買唔買都100蚊咯。係買多100蚊咯。都係唔中，我哋玩下啦。係。呢個冇問題，兩個就有4個波嘅。好。好，唔該。唔得，我掉籃球係唔得嘅。就係玩呢個套圈圈，套圈圈好似簡單啲。好，成個呼拉圈跌晒落箱底就 OK。哦，好，我試下啦。OK，好，唔該。加油！好。今次真係安慰獎，我點解唔係拍手咧？安慰獎。等我要呢個安慰獎嚟做咩啊？我要拍手啊！我要拍手嘅安慰獎，我唔要呢啲咁嘅安慰獎。有冇人想要咧？其實，好我想玩一次。有14個幣。好。我識啊，想玩多次。我係咪玩啊？我想玩一次。我想玩一次嘅，好，冇問題啊。仲有10個鐘頭。呢個4個波，咁咧中咗一個咧，中跌一個，小丑咧就攞到一個獎㗎啦。不過千祈唔好手踭過紅線。好。
冇。不過唔緊要，你都中咗一個細獎嘅，恭喜你啊！今日咧我就贏咗3隻公仔啦，第一隻咧就係熊貓，咁咧第二隻就係一個企鵝熊公仔，咁咧第三隻咧唔好計我鬆咁近，第三隻係呢個小熊維尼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咁咧今日嘅 AIA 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啦。